喺白雲區新開嘅商場，兩個人點咗8籠嘢，埋單先112蚊，平均每籠先11-12蚊啫喎。鴨腳扎啊！其實而家已經好多00後啦、10後啦，係唔識呢個菜㗎啦，因為呢個菜真係好古早㗎。係豬膶燒賣，咁佢呢個呢就係燒賣，跟住就係豬膶，呢個要趁熱食啊！哇，好大隻啊！芋絲鮮蝦春卷，我以為係芋絲包喺裏邊㗎，我點都冇諗到個芋絲係墊喺底嘅喎呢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ey， 咁我而家咧喺白雲區嘅白雲湖金箔廣場呢邊，咁佢係新開嘅一個商場啊嘛。哇，廣州咧而家發展得越嚟越好啦。之前夏茅啊、白雲湖啊呢邊係好偏僻㗎，哇！而家開埋地鐵啦，不過地鐵咧就未開啊，地鐵要27年先開，但係佢就開咗個好大型嘅金箔廣場，所以今日咧就過嚟呢度逛下，跟住順便過嚟食嘢。咁我逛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就見到一間飲茶嘅，好多人啊，所以我決定今日咧就喺呢度食。俾你睇下白雲湖金箔廣場，好多人啊！呢間飲茶嘅入邊坐滿晒，跟住出邊咧等位，跟住我啱啱攞咗個籌咁啊，等2台就可以到啦。而家係下晝嘅1點鐘，1點鐘都仲要等位喎，超多人。我哋等佢叫到位，咁我哋就過去。佢呢度啲點心呢，全部都係師傅現場整嘅，係睇得到喎，全部都名廚嚟㗎。喺度包緊煎餃，應該全部都現包啊，所以我等陣間肯定會點煎餃。跟住嗰邊呢，就係煮粥啊之類嗰啲嘢。睇起身咧有一種好乾淨嘅感覺。一般呢種名廚嘅話咧，都係全部現包嘅。因為而家其實好多酒樓咧用嘅都係預製菜嚟嘅，所以我覺得現包嘅話咧，其實係更加適合老港飲茶嘅嗰種慢節奏嘅嗰種生活咯。因為而家其實預製菜全部都係快節奏，我唔明點解咁多茶樓而家會用預製菜啊！我覺得現包係好值得推崇嘅一件事。跟住裏邊喺度猜緊麵粉。嗱，咁佢個廚房咧都係名廚嚟㗎啦，全部都係透明玻璃嘅。跟住人哋喺出邊喺呢度出餐，真係好多人啊！呢間店叫錦悅珍品，錦悅珍品，第一次聽喎。我唔知其他地方有冇分店嚇，但係廣州嘅話，我係第一次聽呢間店。終於輪到我了啊！你好。A13，好的。對。號碼C2。好，謝謝。哦，呢度。哦，你好。C2的嗎？啊，對對對。好的，謝謝。睇下點咩先，貴唔貴啊？呢間嘢？啊，佢就唔係好貴嘅啫，小點小點8蚊，中點12，大點16，特點19，頂點21，超點23，優點25，精點27，亮點29，尾點30，餘點33，共點33，餘點39。睇下食啲咩嚇？鳳爪啊，必要㗎啦，係咪啊？點可以冇鳳爪嘅？出嚟飲茶。跟住嚟個，哇！呢個好懷舊啊，懷舊鴨腳扎，好多年冇見過啦。以前細個嘅時候成日都會見到㗎。跟住呢個啊，黃沙豬膶燒賣，呢個又係好多年冇見過。全部都係啲好懷舊嘅嘢喎。我睇下仲有咩先，鮮蝦大子。
其實呢個都好懷舊啊！呢、個冰咩啊？冰花沙翁，但係我未食過呢個喎。下次嚟試下呢個。我今日唔係好想食甜嘅，因為我等陣間想點個菠蘿包，唔想食呢個。嚟個臘味飯，生炒臘味飯，生炒糯米飯，嚟個煎餃，跟住呢邊係點餸嘅？原來咧頭先睇錯咗，人哋嘅菜單咧係頭先我咁樣翻過嚟係食飯啊嘛，其實人哋呢度仲有一頁㗎，所以呢度係仲有飲茶㗎。我再睇下呢一頁有乜嘢，我就話點解粥啊嗰啲嘢都冇㗎啦。紅米腸，我哋兩個人點解有啲多啦？其實不過我今日想食多啲嘢，食唔晒我哋可以打包。加料魚蓉雞絲粥，點個粥濕下個口先。特色薄餅，呢個酥皮港式菠蘿包，仲有咩咧？我哋點咗幾樣嘢啦？我睇下先嚇。一般我哋兩個人食，其實平時嘅話唔拍視頻，可能點4籠就夠啊。今日點得有啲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點多樣啊？8，點夠8樣嘢咁啊，差唔多啦。咁我哋點咗8籠嘢，而家揾人落單。你好，下單，謝謝。嗌咗個茉莉花茶，嘆翻杯茶先。幾香啊！茉莉花嘅香啦。咁我而家就飲住茶等佢上菜啦。我哋點咗8樣嘢。頭先我哋喺出邊見到佢包嘢嘅嗰度咧，咪名廚嚟嘅。咁佢入邊嘅話咧，都係名廚嚟嘅喎。咁佢喺度蒸嘢啦，同埋煮粥啦、煎炸嘢乜嘢都好啦，係全部啲客人咧都睇得到嘅喎。謝謝。俾你睇下啦，點咗？我數下啱唔啱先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冇錯啦。嗱，鳳爪、鴨腳扎、黃沙豬潤燒賣、韭菜餃、鮮蝦芋絲炸春卷、鮮蝦紅米腸，跟住加料嘅魚蓉雞絲粥，仲有菠蘿包。佢而家上咗菜咧，吸個印花嘅喎，好似以前咁。係，謝謝。葱卷，得3隻嘅啫喎。係啊。跟住佢炸到好蓬嗰啲春卷。醬卜卜嘅。係啊，好蓬好靚啊！睇下。試下春卷先。哇！全部都醬卜卜㗎，俾咗個刀叉，我切開睇下先。佢裏邊空嘅，跟住係蝦咯，我見到有鮮蝦，我睇下。俾你睇下啦，鮮蝦。跟住咧就係點樣蓬起身。我覺得呢個如果有個喼汁嘅話咧，會更加好食，因為冇咁膩啊嘛，解膩。我試下先嚇。哇，好脆啊！都好好食
個醬，醬，個春卷咧好香好脆，不過油味重咗少少。不過咧，我要吐槽一下，佢第一個係芋絲鮮蝦春卷，我以為係芋絲包喺裏面㗎，我點都冇諗到個芋絲係墊喺底底嘅喎呢個。買魚俾我啊！好，看一下菜单啊。謝謝。慢吃啊。哇！成半個鐘先上第二籠嘢，其實係有啲慢㗎。鳳爪，必點嘅鳳爪啊！飲茶。謝謝。試下個鳳爪得唔得先？嚟啊，鳳爪。又上嘢啊！佢一係就唔上一上，堆埋一齊上。煎餃，我先試咗個鳳爪先。我個鳳爪好腍啊！我一夾就知啊，好腍啊嗰種，你睇見唔見到？係嗰種會彈嗰種，應該好入味。得唔得？好得。我呢間嘢啲出品可以。個鳳爪咧蒸到好軟，好糯，一入口咧就即刻脱骨㗎啦。呢個我中意。呢個咧係煎餃，呢個煎餃咧頭先我喺嗰個名廚嗰度咧見到佢哋係現包㗎。哎，你好，有辣醬嗎？哦，在這裡，哦，謝謝。沒看到，我嘅配辣椒醬。試個煎餃先。一般咧我唔中意點煎餃，因為我覺得煎餃裏邊咧只有肥豬肉啊、沙葛啊、韭菜嗰啲冇乜肉。但係咧我頭先見到佢係現包嘅，咁所以我就點啦。咁我點個辣椒醬試下先。好香啊！韭菜味好香，謝謝。韭菜味好香，哦，又到咗啦。菠蘿包，哇，菠蘿包好大個。哦，粥也來了。謝謝。呢個咧韭菜味好香，跟住咧裏邊有沙葛同埋少少嘅肉，同其他酒樓差唔多啦。加料雞絲魚蓉粥。點解係加料雞絲？哇，個粥好綿啊！我再講一次，呢間嘢嘅出品真係可以。加料雞絲魚蓉粥，咁佢係生滾粥嚟嘅，睇得出個粥好綿。但係咧，我未見到有咩料嚇，可能佢啲料咧都溶咗喺個粥裏邊，所以我就要試下個粥。個粥有啲失望，好鹹。鹹到好離譜，個粥唔得。佢食落去咧就係有啲魚蓉啊、雞絲啊嗰啲口感，同埋佢上面放咗少少，呢個應該係絲瓜，但係佢個粥好鹹好鹹，鹹到好似食鹽咁喎。呢個好誇張，呢個唔得，呢個唔得。下一個鴨腳扎啊！其實而家已經好多00後啦、10後啦，係唔識呢個菜㗎啦，因為呢個菜真係好古早㗎。其實佢我唔知點解佢叫鴨腳扎咧，其實就係
裏邊咧係嗰個鴨掌，跟住咧出邊呢個係嗰個腐皮，跟住中間咧係紮咗一啲其他嘢。具體係啲咩我唔係好知啊，好似咩有啲似魚腐之類嘅嘢係咪啊？定係豬肉？我試下呢個先。哇！呢個好足料啊，我睇下點樣食先。我隻碗。成嚿嚟，我睇下呢個係咩？呢個咧有啲似燒賣裏邊嘅嘢，講唔清佢係乜嘢，有啲似燒賣裏邊嗰啲肉啊，跟住出邊呢個係腐皮。咁呢嚿咧芋頭，點解佢要鴨腳紮嘅？點解鴨腳要配呢啲食物嘅？有冇人知道啊？我真係唔知喎。呢個係蟹柳，跟住呢個就係鴨腳。我試下隻鴨腳係咩味？我覺得呢個餸咧，佢就係比較傳統咯。好早期嘅食物，古早嘅食物比較傳統，但係你話佢好好食咧，佢又稱唔上喎。因為佢個鴨腳咧同雞腳唔一樣，雞腳頭先嗰個鳳爪咧一攆咧就好軟好綿好好食，但係其實鴨腳嘅話咧佢係唔軟唔綿，要你慢慢攆，而且嗰啲味咧係冇雞腳咁好食。我覺得呢個麻麻地，但係如果未食過咧，想試下呢種古早嘅食物咧，可以試下。呢個係咩啊？我睇下先。呢個叫黃沙豬膶燒賣，豬膶燒賣。咁佢呢個咧就係燒賣，跟住就係豬膶。呢個要趁熱食啊！已經放咗一陣間，啲豬膶有啲鞋啦，睇起身。我唔會喎，我哋試下呢個豬膶。我哋一般食嘅豬膶咧係好鞋㗎，佢係滑㗎。Q Q 彈彈㗎，好食啊！呢個豬膶燒賣，豬膶好食，燒賣試下。其實係一粒肉丸跟住加豬膶，所以叫豬膶燒賣。呢個特色就係特色喺個豬膶度。呢個就係普通燒賣裏邊嗰啲肉咁啦，但係咧佢就冇包嗰啲燒賣啊，佢出面咪會包一層黃色嗰啲皮嘢，佢就冇包啦。呢個都可以試下。紅米腸咁呢個啊比較經典啦。粵菜出嚟飲茶嘅話，基本上都會點紅米腸。咁佢裏邊咧就係嗰個炸嘅嘢同埋一個鮮蝦。我點下呢個汁。呢個應該係豉油，呢個就同一般餐廳差唔多啦，不過不失。呢個咩醬？花生醬。哦，係花生醬。佢裏邊啲鮮蝦咧，好彈牙，好新鮮。但係一般整紅米腸咧，水平都差唔多。哇，好大隻啊！我睇圖片咧，以為好細隻㗎，我冇諗到咁大隻。俾你睇下我手，比我手掌仲要大。我唔諗住切，佢裏邊有冇餡㗎？你話？空心。我試下，我唔切啦，我直接試。哦，有餡㗎，好脆，份量好大啊！19蚊3隻。我俾你睇下裏邊好多餡啊！佢啲餡咧係菠蘿嚟嘅喎，真菠蘿嚟喎裏邊。哦，菠蘿定菠蘿醬我試下。菠蘿醬，菠蘿醬。我以為真菠蘿添，菠蘿醬。我覺得冇呢個菠蘿醬仲好食啊！
我唔中意食有餡嘅菠蘿包嘅，我中意食冇餡嘅菠蘿包。哇，好飽啊！每樣試咗一啖就已經好飽咯，我真係點太多啊，點咗8樣嘢。咁今日咧2個人就點咗8籠嘢啦，一共咧就消費咗112蚊嘅，超抵啊！咁我哋今日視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